大家好，呢度係一字電腦。有啲朋友問 Lucky Book 點樣去安裝呢個 SmartTube，同埋點樣去用呢個語音搜尋啊？今日呢條片就同大家講講呢個問題。首先呢，你打開應用市場，然後就慢慢拉落嚟，你會揾到一個 SmartTube 呢個 Apps 嘅，撳入去就裝啦。我已經提前裝咗，咁啊彈返轉頭，然後撳落去更多應用程式。咁你就會見返個 SmartTube 啦，打開佢，打開之後你齋咁樣撳住個咪係講唔到嘢嘅，要上去上邊嘅放大鏡嗰個位，左上角放大鏡撳落去，都未講到嘢嘅，再撳一撳右邊揀中個咪，撳一撳個 OK，咁而家佢問你容唔容許 SmartTube 錄音，咁你要容許先得嘅。允許係啦，咁我哋允許之後重新做一次俾你睇，先揀中左邊呢個左上角放大鏡，跟住就揀中個咪，佢喺度閃嘅，再撳一撳 OK， 撳完 OK 之後就要撳呢度變形金剛，咁就幫你揾出嚟噶啦。SmartTube 都可以登入你自己嘅 account 嘅，見唔見到上面頂呢個人仔？打開佢，咁跟住喺度撳登入，然後你自己掃曲或者入網址啦，跟返指示登入。咁登入咗之後喺左邊呢度就會顯示返你嘅訂閱清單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